1000蚊一尺咧就可以買呢個2000蚊高品質嘅社區。咁呢度咧係中山 CBD 東區嘅位置。咁而家我哋睇緊呢個樓盤咧，係澳門開發商打造嘅一個高品質嘅樓盤。首先咧，我哋睇下呢個樓盤嘅外立面咧，係比較現代化新潮嘅。咁成個小區咧係一個超低密度嘅一個園林啦。咁呢個園林咧，我哋亦都可以感受下，係一個東南亞風情嘅一個園林啦。咁呢個樓盤咧下邊咧有我哋2個中山最大嘅商超啦，一個係中山 Coco City， 咁另外一個嘅話咧係中山富逸城嘅 Top Park 啦。咁呢度嘅話咧，各大商圈咧聚集喺呢個地方，應有盡有。咁同埋嘅話咧，我哋返香港呢個位置咧都係相當比較方便嘅。咁樓下嘅話咧有我哋博覽中心，咁呢度咧18蚊可以去到深圳灣，28蚊嘅話咧可以去到福田口岸。咁同埋嘅話咧，我哋附近呢邊咧仲有我哋嘅直通巴士站啦，可以直接返到香港嘅，有永東啦，有港島啦，所以交通返香港咧都係比較方便嘅。咁接落嚟嘅話咧，我哋去睇一睇我哋嘅示範單位。嗱，而家我哋睇緊呢套咧係3房嘅單位，總價咧90萬出頭。咁首先咧我哋感受下呢個廳。咁呢個廳咧入門咧就係我哋嘅廳，係冇走廊位嘅，非常之實用。咁入嚟呢邊係我哋嘅餐廳啦，咁對應翻呢邊係我哋嘅 U 型嘅廚房，廚房出去仲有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啦，咁基本上都夠用噶啦，再感受下我哋呢個廳啦，呢個樹廳咧空間咧都係 OK 嘅，而且廳出嚟呢邊係我哋一個外飄陽台，陽台望翻出去咧，我哋嘅景觀視野咧係比較好嘅。咁前邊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遠洋大信啦，咁同埋下邊咧就係我哋嘅博覽中心，下邊係有車可以直接翻香港嘅，18蚊到深圳灣口岸啦，28蚊到福田口岸啦，50分鐘就可以翻到香港嘅口岸啦。咁再入嚟睇下我哋休息區啦，呢邊係我哋嘅衛生間啦，咁入邊嘅啲衛浴咧，我哋見到所有嘅嘢咧，我哋都係有嘅。咁我哋開發商採用嘅全部都係我哋嘅品牌嘅設備啦，衛浴啦。對應翻過嚟呢邊係我哋一個次臥啦，咁呢個次臥嘅話咧，入邊都有成100尺咁大嘅，咁入翻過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都可以放到一個大床啦，咁呢邊咧有我哋一個7字位嘅無死角嘅一個視野啦，咁前邊我哋嘅景觀都係比較靚嘅，咁呢套單位嘅話咧，首期咧14萬，月供咧3000蚊就可以擁有，送全屋嘅家私電器。如果呢套單位你都唔心動嘅話咧，我再帶你睇多套120平方嘅4房2廳雙陽台嘅改善戶型。我哋跟住鏡頭去走。而家咧我哋上到120平方嘅呢套4房2廳2衛嘅示範單位啦。咁呢個係我哋一個實景嘅單位啦，所見即所得。單單呢個生活陽台咧都有咁大嘅陽台嘅，咁對應翻出嚟呢個係我哋獨立嘅一個餐廳啦。餐廳望翻過嚟呢邊係我哋一個廚衛。咁呢個廚房嘅話咧，入邊全部採用我哋嘅西門子嘅品牌，咁所見即所得嘅，連我哋嘅門咧都係用咗3星品牌嘅，呢個門實木，比較厚實，入到呢個門口咧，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專梯專戶嘅，咁可以利用呢啲走廊位呢啲位置咧，可以放一啲鞋櫃啦，一啲雜物啦，都係冇問題嘅，再過嚟睇睇我哋呢個廳啦，廳嘅開間有成4米咁闊。哇！呢個門打開呢啲風，南北對流可以感受下。哇！夏天都唔需要開空調咁再廳出嚟呢邊有一個7米大嘅一個露台成個露台咧有成10個平方咁大，而且露台望翻出去係我哋嘅山景前邊係無遮擋嘅呢個視野非常之靚你睇下呢啲風咁入邊呢啲空調咧，全部都係做晒俾你噶啦咁感受呢我哋嘅休息區呢度係我哋一個次臥，再睇過嚟呢邊呢邊係我哋嘅工位啦，3段式入邊嘅廚衛咁再睇翻過嚟呢邊我哋嘅次臥啦。如果你中意食煙，可以平時行出去陽台冇問題再睇過嚟呢邊咧，原先係我哋一間房間啦，咁而家做咗個書房。亦都可以做個雜物間或者可以做個衣帽間。咁呢邊咧係我哋一個比較新潮嘅衛浴主衛啦。咁感受下呢個主人房3邊落床位標配做多我哋嘅衣帽間呢邊咧朝南前邊嘅視野再感受下。咁就連呢啲下邊嘅呢啲都做晒大理石俾你嘅呢啲就係
高品質嘅開發商啦。咁最後咧，我總結下，今日我睇呢個盤咧，位於中山東區 CBD 嘅中心位置。咁呢度咧係中山嘅東區最中心嘅位置。咁目前咧呢個樓盤咧，在賣緊嘅面積咧有88平方嘅三房啦，同埋104平方嘅三房啦，以及而家我睇緊呢套120平方嘅四房兩廳兩衛啦。咁目前咧而家呢個開發商咧大劈價，單價咧1000蚊一尺，現樓而且送晒全屋嘅家私電器俾你。首期嘅話咧10萬蚊出頭就可以上車啦，月供3000幾蚊。如果咁你都唔心動嘅話咧，我真係幫你唔到啦，WhatsApp我啦。